多錢？咁呢隻錶呢？佢哋比你想象中值更加多。Go Station 黃金站，全北美最大華人收金專門店。除咗高價回收 K 金、足金、白金、銀銅鑽石之外，仲新設名錶回收，各類名錶例如勞力士、卡地亞、柏德菲列，我哋提供專業估價服務，包你攞到最好價錢。Go Station 黃金站位於太古廣場 D52號鋪，電話905-477-1888，攞你啲金同錶嚟黃金站啦！熟客嚟嘅，幾歲到而家？因為有時轉下一代成咧，點都有啲改變嘅，佢哋冇改變嘅。所以我艇仔中啲客咧，中意點樣咧？爹哋媽咪教嘅，起嗰啲牛肉咧，撈粉仔，超正呢個。我唔客氣啦，成隻真係齊晒啊！唔食雞肉咩？食雞肉啫喎。係呢個係呢個通常都長晒㗎。家禽入邊咧係我係食全素，係啊，所以佢個油係特別乾淨㗎。美食新聞週報，星期六晚上7:40，新時代電視一台。重複成功。唔少自提點貨如輪轉，做到停唔到手。啲貨量越嚟越多喎，又排晒長龍啦。老實講，其實係辛苦錢嚟嘅。網購衝擊傳統零售業，出現唔少吉鋪。唔同行業轉型兼做自提取件，係咪就可以同逆市共存呢？星期二檔案，星期二晚上9:50，新時代電視一台。